並獲得政府資訊科技總監辦公室贊助嘅 ICT 考試辯論挑戰杯。本場為8強嘅第4場比賽，標題為網絡欺凌與網外欺凌對受害人具明顯分別。現在我哋先好榮幸咁可以請到以下3位嘅人士喺8名之中撥樣出席擔任時事評判嘅工作。第一位係香港樹仁大學中文辯論隊前顧問林守永先生。第二位係香港浸會大學中文辯論隊前隊員馮偉俊先生。第三位係香港城市大學中文辯論隊前隊員魏佩璇小姐。現在介紹對賽雙方，首先正方加文下語中學，主辯潘樂兒同學，第一副辯李丹同學，第二副辯鍾志溫同學，主辯魏麗詩同學，反方沙田崇新中學，主辯尹舒媛同學，第一副辯彭奕俊同學，第二副辯蔡浩強同學，盧婉慧同學。正式開始，先請正方主辯發言，你有4分鐘嘅發言時間，最後請司向計時示意。試咪。主席、評判、有方同學，在座各位大家好。要衡量今日嘅辯題，我哋首先就要界定何謂明顯同欺凌。所謂嘅明顯，就係指可以清楚顯露、容易俾人睇得出嘅。至於欺凌，根據香港教育學院心理輔導與學習支援系嘅報告，欺凌係指弱方持續咁樣受到強方喺身體或心理上嘅傷害，形式可以係直接嘅身體攻擊、言語上嘅辱罵，又或者係散播謠言、排擠他人等。而近年隨住互聯網嘅普及化，網絡欺凌亦都隨之而出現。香港青年協會指出，網絡欺凌唔同於網外欺凌，亦即係一般欺凌嘅地方，就係欺凌者會藉住互聯網虛擬、冇時空限制以及匿名嘅特點，喺一個便利嘅平台上進行欺凌。具體嘅例子有起底、改圖等。其實對受害人而言，無論係就傷害性質、影響程度定係應對方法3方面，網絡欺凌同一般欺凌都係具有明顯分別㗎。第一，喺傷害性質方面，青協指出，一般欺凌可以用肢體形式對他人造成心靈同身體上嘅傷害。舉個例，我打你一拳，你會痛，仲會有埋心理陰影添。呢個就係一般欺凌啦。至於網外欺凌，就係透過互聯網以文字、圖片等嘅形式對他人造成心靈上嘅傷害。網絡係虛擬㗎，網絡欺凌冇辦法直接令受害人受到身體攻擊。相信呢點有方同學都唔會反對。一般欺凌會直接造成身體同心靈上嘅傷害，網絡欺凌就主要係造成心靈傷害。可見兩者喺性質上已經有明顯嘅唔同。第二，兩者對受害人嘅影響程度亦都有明顯差異。一般欺凌受到時間同空間嘅局限，牽涉嘅人自然都有限。相反，互聯網就冇時空限制，以致網絡欺凌比一般欺凌造成嘅影響更具廣泛性。城大應用社會科學系助理教授馮麗珠指出，網絡欺凌可以令傷害性嘅訊息傳播得更快、更廣，容許更多人加入欺凌行列，受害人嘅行為同資料被公開，即使係陌生人都可以知道自己嘅事，受害人根本冇辦法保護自己，不安同無助感自然都會持續擴大。更何況，一般欺凌嘅受害者仲可以嘗試轉換環境嚟到開始新生活，但網絡欺凌又點樣呢？當事件被廣泛流傳，加上網上記錄難以清除，對受害人嘅影響比一般欺凌更為持久。請問有方同學，就影響而言，一般欺凌受時空所限，網絡欺凌廣泛持久，唔通咁樣仲唔算係明顯分別咩？第三，喺面對兩種欺凌嘅時候，應對受害人嘅應對方法都會有明顯唔同㗎。喺一般欺凌方面，學生喺校園被欺凌可以向老師報告，職員喺公司被欺凌可以向上司投訴，嚴重嘅甚至可以尋求法律協助，遏止欺凌情況。
受害人可以被保護。相反，因為網絡係可以匿名㗎，受害人難以得知欺凌者身份，無法終止，無法追究，只能任人魚肉。對受害人嚟講，一個有方法應對，另一個就無從入手，唔係好明顯嘅分別咩？最後想請問有方同學，雖然網絡欺凌同一般欺凌都係屬於欺凌，受害人都會受到傷害，但當對受害人而言，兩者嘅傷害性質、程度同應對方法都有明顯分別嘅時候，有方又點樣解釋呢？多謝各位。正方主辯雙嘅發言時間為3分52秒，無超時，無需扣分。現在請反方主辯發言，你同樣有4分鐘嘅發言時間。主席、評判、有方同學在座各位大家好。咁啱啱咧就有方同學講到咧，其實網上欺凌咧就會求助無門啦。但係有方同學又知唔知道其實網上欺凌咧係根據沙田亞檢警長陳國雄表示，就算網上欺凌警官教好重新開始發言，反方主辯請校長咧就計時員先。反方主辯可以準備好之後，在校計時員重新開始發言。主席、評判、有方同學，各位大家好。其實咧，咁有方同學啱啱就講到求助無門啦。咁咧，其實咧，我方就根據我方嘅資料咧，沙田區外檢警長陳國雄表示，就算係網上欺凌都好，佢哋都可以一樣咧去尋求警方嘅幫助嘅。咁究竟網上欺凌同埋網絡欺凌都可以報警，亦都可以解決到嘅話，咁兩者又有冇明顯嘅分別咧？而且咧，剛才有方同學咧就講到咧，網上欺凌咧係極難避免嘅。喺2009年嘅加利福尼亞州大學咧嘅心理系研究報告指出，當青少年被排擠嘅時候咧，佢哋就會更加不安啦。咁心理上咧，佢哋就會更加受到傷害。咁其實咧，變相咧就兩者咧就冇明顯嘅分別啦。咁有方同學啱啱更係提出咗匿名嘅情況啦。咁其實有方同學咧同我哋講話好難去搜尋，但係咁樣係咪最重要咧？其實對於受害人嚟講，重點係要去幫助呢啲受害人，令到佢哋心靈上面去受到更好嘅幫助，而唔係去搜尋佢哋嘅人。雖然去搜尋一啲欺凌者咧係要受到懲罰，但係呢個唔係最重點㗎嘛。咁我方咧就從兩個角度去證明今日嘅辯題係唔能夠成立嘅。第一，對受害人嘅實質影響並無明顯分別。其實無論係網絡欺凌或者係網外欺凌，受害人都會受到心靈上嘅創痛。網絡空間心理會研究認為，幾乎所有被欺凌者喺心理上面都會感受到自尊心低落、有孤立感。今日我哋不妨設身處地去諗諗當事人嘅感受。網上欺凌同埋網外欺凌同樣都係精神上嘅傷害。香港青年協會嘅心理報告指出，其實兩者嘅後果都係大同小異。於4成3被訪學生表示，網上欺凌同埋網外欺凌嘅傷害同樣大小。其實換個角度嚟睇，網上欺凌同埋網外欺凌又只不過係一個媒介，而最重要亦都最影響受害人嘅係當中網上嘅內容，無論係網內嘅文字或者係網外嘅言語，亦都深深咁樣影響咗受害人嘅心理嘅痛苦遠超過生理。有方同學啱啱講過生理嘅問題，可能有方同學真係會認為，或者在座各位都會認為，網外欺凌會導致受害者嘅身體受到傷害，而呢個正正係辯題嘅原因。但係咁樣係唔啱㗎，因為永遠將受害者傷害得最深係俾人辱罵、俾人公開披露個人資料、俾人杯葛嘅行為，而呢啲皮外傷喺受害人眼中並不足道。總括嚟講，網絡欺凌同埋網外欺凌對受害者嘅影響並無明顯分別。第二，網絡欺凌同埋網外欺凌兩者並存，難以判斷何者造成。心理學家 Jonathan 同埋 Goss 喺2009年做咗個關於網絡欺凌同埋網外欺凌嘅研究報告，有85%被訪兒童表示被兩種欺凌所困擾。從第三
月，一個青年喺巴士上面霸咗一個個人嘅座位，並唔肯去讓座俾一個老年人士喎。呢一個行為咧就俾一個女乘客所批評，佢咧就將佢拍咗成影片，然後就擺咗上網。網民知道咗呢件事之後，就將青年大起底，仲將佢嘅圖片改圖。佢嘅同學每日都會譏笑佢自私，更改名為似撞眼，甚至排擠佢參與一啲嘅群體活動。呢件事當中涉及到辯題裏面所講嘅網絡欺凌同埋網絡欺凌，有方同學又點樣去分析兩種成因，或者令到受害者傷害更大？有方同學又用點樣嘅一個天平去稱出邊個較輕，邊個較重？其實呢兩種欺凌就好似我哋嘅父母一樣，你問父母有冇分別？有，一定有。爸爸係男人，媽媽係女人，但係佢哋對我哋愛又有咩分別呢？多謝各位。反方主辯雙嘅發言時間為4分07秒，冇超時，無需扣分。現在請正方第一負面發言，有3分鐘嘅發言時間。主席、評判嘅分同學在場各位大家好。其實咧今日有翻出到嚟咧，就同埋講，其實網絡欺凌咧同埋一般欺凌都會令到受害人自尊心受挫嘅喎，所以佢哋咪一樣咯。但係諗真啲又係唔係嘅咧？其實我哋可以依有方嘅邏輯啦。其實考試唔合格嗰個學生可能都會有自尊心低落㗎，咁係咪代表佢考試唔合格？考試呢樣嘢對佢就好似佢俾人欺凌一樣，之間冇任何嘅分別咧？再推薦落去啊，失戀、失業、患病、投資失利，可能都可以影響佢嘅自尊心嘅喎。咁係咪代表呢一啲全部嘢都同欺凌冇分別咧？舉個例子啊，其實有方都有話佢哋之間咧可能都會令到佢哋喺心理受傷嘅喎，但係咪代表因為有一個嘅共同點就代表兩個之間冇明顯分別咧？例如單車同埋火車咁樣啦，佢哋都係交通工具，咁係咪代表我哋就分唔到咩叫單車，咩係火車咧？當然唔係啦，因為對乘客而言，佢嘅運作形式、佢嘅運作能力同埋速度都有所唔同。即使兩件事物有一兩個共通點，係咪就代表佢哋嘅分別唔明顯咧？我哋講翻，如果係一般欺凌同埋網絡欺凌又係點㗎咧？佢哋除咗今日入分根本就冇否認過，佢哋嘅一般欺凌咧係會做到身體嘅傷害，但係網絡欺凌做唔到。性質上令到受害人傷害嘅性質咧，佢哋已經否認唔到㗎啦。而喺影響程度方面，其實根據樹仁大學新聞傳播系副教授宋超君所講，一般欺凌嘅影響有限，相反，網絡欺凌係令到傳播效應強，所以受害人嘅心理壓力咧就會更加大啦。呢一點咧，連梁家傑議員咧都係認同㗎。喺應對方法方面，有方就話同我哋講話，其實唔係㗎喎，一般欺凌嗰啲受害者都可以去報警，可以尋求協助啦。但係成效又有幾大咧？根據青協指出啦，因為網絡欺凌咧，其實根本就好難追查源頭，佢哋咧去難以處理。而資訊科技界議員譚偉豪亦都表示，網絡欺凌嘅參與者眾多，會令到後果一發不可收拾。可能一般欺凌可能真係都去報警求助，但其實對佢嚟講，佢又係咪真係可以制止到一個欺凌嘅情況咧？有方話咧，佢哋點樣應對咧，對受害人咧嚟講冇分別，但係一個咧係佢哋可以去嘗試制止呢一個問題，而一個咧佢哋根本就無從入手，呢個又係咪真係冇分別咧？跟住有翻我哋講過，如果佢哋咧一齊出現咧，我哋就分辨唔到啦。但係我哋以翻次在南呢個例子嚟講，點解佢哋會令到咁多人都知道咧？呢個咪正正係網絡欺凌嘅可怕咯，因為網絡欺凌牽涉嘅人多，所以先至令到呢件事咁樣廣泛。如果係一般欺凌，佢可能令到其他佢嘅同學可能會知，可能巴士上其他乘客會知，但係會唔會令到全港市民都會知咧？明顯唔會。以第二個例子啊，喺2012年嘅年尾出現咗港女誤髮嘅事件，引起網民關注，甚至造成網絡欺凌嘅情況。事件就一個係社交網站嘅女用戶喺佢唔公開嘅戶口入面借住淨係俾500蚊人情嘅朋友出席佢嘅婚宴，引起網民抨擊，甚至俾人起底，連病歷都公開埋，最後要通過傳媒嚟道歉。如果係一般欺凌，請問有方同學，佢會唔會俾咁多人都知道佢自己嘅病歷受到咁大影響呢？有方又點樣解釋呢？多謝各位。正方第一負面雙嘅發言時間為3分07秒，無超時，無需扣分。
現在請反方第一負面發言，你同樣有3分鐘嘅發言時間。對受害人嘅明顯傷害，所以今日呢一個明顯咧係應該定義為對受害人佢哋嘅傷害嘅明顯性啊！即係今日有方同學咧講咗咁耐之後咧，有4大問題啦。今日有方同學一出嚟就同佢哋講咯喎，佢哋話咧網絡欺凌咧就會令到被害者身體上會受到傷害啦，而網絡欺凌咧就唔會對受害者做到呢個身體上嘅傷害嘅。但係咧，其實今日有方講咁耐咧，都係同我哋講緊橙同蘋果唔一樣，火車同架車唔一樣嘅道理啫嘛。但係今日咧要講嘅嘢係咧，係我哋將個橙同蘋果食咗個肚之後咧，對我哋究竟產生咗咩影響啊？有方同學傷總會有好嘅一日嘅，但係無論網上同埋網外欺凌咧，佢哋咧都係會留下極大嘅心理創傷。咁真正明顯嘅分別喺邊度咧？第二，網上今日有方同學不斷咁同我哋講咧，就話網上嘅廣泛性好高啊，好多人蝦佢哋嘅喎。但係咧，我方主編咧已經講過啦，有約80%人咧面對網上欺凌嘅同時咧，亦都面對緊網絡欺凌㗎。咁咪證明咗喺現實蝦佢嘅人，其實去到網上面佢都係會繼續蝦佢咯。咁我想問啦，咁欺凌嘅人數分別究竟有幾大咧？30人蝦佢同50人蝦佢，咁到最後佢咪係俾人蝦？咁咪又係會有造成極大嘅心理傷害，咁又有咩明顯分別啦？第三，今日有方同學一直同我哋講話，網上有佢嘅匿名嘅特性，咁咪捉唔到個犯人咯。有可能我都明，網上係會有一個匿名嘅特性嘅，但係今日嘅重點應該係對翻受害者嘅影響喎。今日捉到個犯人咁又點樣啊？到最後咪係解決唔到嗰個受害者嘅心理傷害。今日我哋要面對呢個問題，我哋唔係要捉嗰個犯人出嚟喎。今日我哋係要教導受害者，如果有錯嘅話，咁我哋咪要改錯咯。我哋要教佢用平常心去面對呢啲輿論。咁我想問今日呢兩個欺凌嘅時候嘅解決方法都一樣嘅時候，咁佢哋有咩明顯分別啊？今日有方同學又同我哋講咗話，佢哋喺網上欺凌冇人幫，冇人會去幫佢哋去解決呢個問題。但係其實我方主編已經講過，喺3年區嘅陳沙展曾經提出過話，就算係網上欺凌咧，佢哋都可以報警求助㗎。咁我哋喺現實欺凌喺街度俾人打，我哋可以揾警察求助；喺網上俾人蝦嘅時候，我哋都係揾警察求助嘅時候，咁兩樣一樣嘅時候，咁又有咩分別咧？在座各位，今日咧我方反對辯題咧有2大原因。第一，網上與網外欺凌咧，同時會對受害者造成極大嘅心理傷害。今日我俾人打，我就會產生怕俾人打嘅心理傷害。今日我喺網上面俾人杯葛，我就會產生自卑嘅心理傷害。到頭來咧，我都係會受到呢個心理傷害。第二，網上同網外欺凌咧喺現實上咧係並存嘅，難以判斷傷害由何者造成。今日咧，我哋根本就冇一個辦法去判斷傷害由邊個重啲嘅時候，咁係真係冇分別咯。有方同學，多謝各位。反方第一負面雙嘅發言時間係3分04秒，冇超時無需扣分。現在請正方第二負面發言。在座各位大家好，其實有方都知道㗎，明顯係重要嘅，但佢都好明顯咁比較出呢兩種欺凌有咩分別喎？我方講嘅性質，我方講到嘅程度，我方講嘅應對方法，佢一無答過，咁樣去反對緊啲咩咧？
有方嘅義父頭先同我哋講食蘋果食橙冇分別㗎，你都係食落肚，呢個講法合唔合理啦？嗱，譬如話醫生要醫一個情緒病嘅病人，可以用心理輔導，亦都可以用藥物治療，咁兩種性質就好似我剛講嘅打人同埋講嘢上係有分別啦。咁就算講用藥啦，你食落肚嘅，佢都有唔同嘅藥嘅喎，性質、持續性、副作用等等都唔同嘅時候，係咪真係食咗落肚就冇分別咧？其實如果冇分別嘅話，咁醫生要對症下藥先。同樣道理啦，因為網絡欺凌同埋一般嘅欺凌，究竟佢之間會有性質、威力、持續性等等方面嘅唔同咧？有方冇講過嘅時候，反對辯題其實存唔存在一個合理嘅講法咧？其實有方今日有個邏輯，其實都非常值得深思㗎。係咪兩樣嘢同時發生就可以撈埋一碟？話我知兩個冇分別啦。嗱，譬如話一個人同時吸煙、同時飲酒，咁係咪等於吸煙同飲酒冇分別？佢對吸煙或者飲酒嘅人係冇分別咧？其實我哋知道嘅係吸煙，我哋傷及嘅係心同肺，會理有鼻咽癌，呢個係由煙所致嘅，唔係由酒。相反嚟講，令你傷及脾胃嘅，令你酒後吐真言嘅係酒。咁其實兩者嘅因果或者影響關係係明分得出㗎。咁你有冇聽過人哋講你係煙後吐真言，你係煙後亂性啊？冇㗎嘛。咁呢個問題係咪在於兩者同時發生？但佢影響唔可以交換嚟講咯。有方混為一談合唔合理咧？有方唔知兩者有乜分別，可能係佢未諗真啲咧。咁我哋再講一次啦。嗱，你網絡欺凌，你傳播速度又快又趕，令到受害人有容身之所。你諗下，你平時一般欺凌都可能話喺學校發生，我避開學校，我喺屋企或者去出國，至少都可以係冇咁影響，你唔覺得咁大嘅威脅性啦？就算啦，你改多啲啦，你可以由轉校啊，一個新環境對一個被欺凌嘅人，可能真係可以改個自身機會。但網絡欺凌咧，我剛講過啦，傳播性講，可能全港都知道。當你全部人都知道嘅時候，你有冇咁嘅機會改個自身咧？當網上邊有圖文記錄之後，你係咪真係有咁嘅實際機會咧？其實網絡欺凌有個例子，前幾年啦，就有個女學生叫周偉瑩，佢告一個巴士司機非禮，但網民就話佢講大話，又起晒佢底啊，又話佢性濫交咁重點係啲咩咧？嗰個受害者之後受訪問，佢就同我哋講，佢覺得好唔安全啊！佢見到周街人望住佢就，淨係望住佢就，都覺得佢哋會就嚟會去罵佢啦，或侮辱佢啦，恥笑佢啦。呢種心理壓力，呢種咁重木皆兵嘅情況，係咪一般欺凌所能夠比擬咧？咁一般欺凌涉及嘅人有幾多咧？有方講㗎，30同50人嘅分別係咪咁咧？其實有方一直低估事實。網絡欺凌唔係30人，都唔係50人嘅分別，而係30至50至500至5000至500，甚至係5000萬左右都有機會㗎。咁呢個分別有方人講唔講得出咧？如果譬如話由30變成為5萬嘅話，係咪有分別咧？多謝各位。正方第二副面霜嘅發言時間為3分06秒，冇超時，無需扣分。現在請反方第二副面發言。在座各位大家好，首先今日有方同學犯咗幾個錯誤啦。我方並冇圖迴避網上欺凌同埋網外欺凌係一樣呢一個咁嘅情況。頭先有方主編就提及到啦，話網外欺凌佢哋可以轉換環境，亦都例如轉校啦，咁樣就可以迴避得到被欺凌呢一個情況啦。但係如果轉校呢個方法係成功嘅話，咁點解仲會有咁多校園欺凌嘅情況發生？點解學生仍然仲會有情緒病？不如有方同我哋解釋一下啦。就算我方再退一步同有方討論啦，咁唔知又有幾多人可以有能力成功轉到校，轉到一個新嘅環境呢？現實生活中有好多人都未必一定有一個足夠嘅經濟能力，又或者佢哋住喺長洲嘅，咁試問佢哋又點樣轉校？有方係咪要放棄呢一班咁嘅人呢？由此可見，網上欺凌同埋網外欺凌並冇一個實質上嘅分別。第二，有方嘅主編亦都提及到，網上欺凌係難以求助㗎。但係我方嘅一副已經講過，就話根據沙田區外展陳警長講過，佢話就算受到網上欺凌嘅時候，你都可以報警求助。既然兩者都可以求助嘅時候，咁樣請問佢哋兩者之間到底有啲乜嘢嘅分別呢？
第三，有方嘅主辯亦都提及到啦，就話網上欺凌難以得知欺凌者嘅身份，所以就會對受害者造成更加大嘅心理影響。但係咪你揾到個欺凌者懲罰佢，咁就可以解決到佢心裏面嘅陰影呢？就算你揾唔到個欺凌者啦，但係根據香港教育學院心理學家陳國威教授指出，幫助欺凌者嘅最佳方法係提供合適嘅心理情緒輔導為主要，亦都應該要教導佢哋唔好有報復嘅心態，從而演變成為另一個嘅欺凌者。咁唔知大家聽完之後覺唔覺得有方同學今日講啲嘢好奇怪呢？原來喺有方同學嘅眼中，只要揾出欺凌者並加以懲罰，就可以疏解到受害者裏面嘅心理陰影。我方嘅主編亦都提及到欺凌嘅定義係指對他人造成惡意同埋重複嘅行為，而今日有方嘅同學不斷指出網上欺凌同埋網外欺凌嘅分別，我方係完全同意㗎。就好似一個蘋果同一個橙係一定有分別㗎，但係兩者都係水果嘅呢一個本質並唔會改變，對進食者一樣都係有一個好處，都係有一個益處，所得嘅結局只不過係殊途同歸。相對而言，我哋今日討論嘅網外欺凌同埋網上欺凌嘅分別，就係欺凌方式上面嘅唔同。正如有方主編講過啦，就話網上欺凌嘅出現係因為電腦資訊科技嘅普及化。咁我哋就請有方同學將你個目光放遠啲，假使他朝有一日出現咗心靈感應，又或者 WhatsApp 嘅係人人都有嘅時候，咁又會出現 WhatsApp 嘅欺凌，甚至心靈感應嘅欺凌，如此嘅循環，其實佢哋嘅唔同，只不過係欺凌上面嘅途徑嘅唔同，但係對受害者所造成嘅一樣都係受欺凌而產生嘅心理影響同埋負面影響，而幫助佢哋嘅方法一樣都係以愛同埋關懷去對待佢哋。多謝大家。反方定互相嘅發言時間為3分05秒，無超時無需扣分。現在進入台下發問嘅環節，先簡介賽規。每隊共有3次台下發問嘅機會，而呢，請大家注意嘅係，每一名嘅台下發問員只可以問1條嘅台下發問，而台上嘅辯論員呢，亦都只可以回答1條嘅台下發問嘅啫。而質詢提問嘅對象必須為對方嘅辯論隊，台下發問員必須發問，否則對方可得該題之滿分及發問者得0分。台下發問者冇權要求台上任何一位辯員作答。每位台下發問員喺法定時間完結前呢15秒計算將鳴鐘1次，以示意發言時間即將結束。當發言時間終止嘅時候，會連續按鐘2次，示意台下發問者必須立即終止其演辭，如不停止，主席將立即停止其發言。喺任何嘅台下發問完結之後1分鐘呢，計算將會鳴鐘1下，示意準備時間結束。主席將會要求對方嘅辯論員必須立即派出1名辯員作答。現在先請正方作第1條嘅台下發問。試咪。在座各位大家好，今日有方同學嘅主辯1副2副都同你哋講話，網絡欺凌可以報警，但係基於匿名性嘅關係，根本呢啲人係難以追尋，成效存疑。今日有方同學網絡欺凌牽涉幾千人、幾萬人嘅時候，有方同學口口聲聲話要幫助啲受害人，咁樣係咪咁點樣拉晒呢幾千人、1萬人去幫助呢？多謝各位。反方依家有1分鐘嘅準備時間。
嘅問題啦。其實咧，今日有方同學咧，佢哋咧都好好人㗎，佢哋都係想幫嗰個受害者嘅啫。但係咧，佢哋又用錯方法喎。嗱，我頭先已經講過啦，今日咧捉到個犯人又點啫？我哋捉到個犯人咧，打佢2拳，咁樣我哋個受害者嘅心理傷害咧就會冇咗嘅咩？其實咧，今日我哋要幫佢哋解決呢個問題咧，就唔係捉嗰個人，而係要教導嗰個受害者，如果有錯就要改錯，要以平常心去面對呢啲問題啊。咁啊，最後佢哋有咩呢樣嘢有咩明顯？現在有請反方作第一次嘅台下發問。各位大家好，今日有方嘅義父出嚟同我哋講咗用吸煙同飲酒做例子。有方同學識講啦，吸煙傷肺，酒傷胃啊。但我方主編已經講咗，其實兩個欺凌嘅手法係冇分別㗎。正如我今日食咗生蠔同埋三文魚刺身，結果肚痛喎。但係咧，我都唔知邊度有菌㗎。但最後我淨係知道我肚痛㗎咋。但因為咧兩樣我都有食啊嘛，所以我就分唔到㗎啦。但由此可見，其實今日網絡欺凌同埋網絡欺凌係可以同時存在嘅。既然係咁，點解有方同學一口咬定兩者對受害者嘅影響有點分別咧？多謝。正方有1分鐘嘅準備時間。準備時間結束，先請正方答。多謝有方同學提問。頭先有方同學話佢哋兩者係冇分別㗎，但係其實你哋啱義父同我哋講佢哋性質有分別嘅喎，點解有方同學要自相矛盾咧？再問一句啦，形式係有分別嘅話，咁佢嘅性質、佢嘅傷害程度、佢其他嘢係咪有分別先？有方同學唔答嘅時候話冇分別唔緊要，我同你講，如果係網絡欺凌嘅話，我都係只可以做言語啫。但係網外欺凌咧，即係一般欺凌咧，我係用肉體喎。咁肉體同言語嘅嘢係咪分別到咧？就算兩樣嘢同樣發生啦，你會唔會因為網外欺凌嘅肉體嘅攻擊冇肉體嘅傷害，就話呢啲肉體傷害係網絡欺凌導致嘅咧？其實我哋知道嘅就係兩隻嘢係分路㗎，雖然你係兩隻嘢同時出現，但係因果關係係存在明顯分到嘅話，咁點解有方同學要將兩樣嘢混淆視聽咧？兩樣嘢混淆視聽，咁又點樣可以做到反對辯題咧？多謝各位。現在有請正方作第2次嘅台下發問。有方嘅一副同我哋講，話捉唔捉到嗰個犯人咧，其實對受害人嚟講根本唔重要，只要用平常心面對就可以㗎啦。但係一般欺凌嘅情況下咧，捉到個犯人嘅話，就可以阻止佢繼續欺凌個受害人。但係如果喺網上面匿名嘅緣故捉唔到個犯人，阻止唔到佢嘅話，咁個受害人咧就只可以繼續任人魚肉，長期持續咁樣受到傷害。有方同學點解可以認為捉唔捉到個犯人對受害人嚟講根本唔重要咧？多謝各位。反方有1分鐘嘅準備時間。
準備時間結束，請反方派議員答辯。首先好多謝有方同學對我哋嘅提問，我想同有方同學講，啱啱有方同學同我哋講話，如果捉咗啲我哋話捉咗啲犯人嘅話，就會係冇幫助嘅。但係我想同有方同學講多次，就算你捉咗個犯人，你打佢兩錘，咁佢嗰個受害者都唔會對心理上有任何嘅好轉。但係有方同學自己都識講啦，呢個世界咁多犯人點捉得晒呢？咁而我方今日就喺度講啦，只要我哋報警求助之後，或者可以派社工去開解嗰位嘅犯人同埋嗰個受害者，令到個受害者會自己識得抵擋呢啲咁嘅攻擊。所以多謝各位。現在請反方作第二條嘅答案。有方同學頭先就話啦，網絡欺凌對受害人嘅分別就係在於佢會令到身體受傷咯。但係我方嘅主辯已經指出話，身體嘅受傷比起心靈嘅受傷真係微不足道。情況就好似你斬我十刀，或者你斬我十刀加多3拳，絕對係冇咩分別㗎嘛。咁既然係咁樣嘅話，網絡欺凌同埋網絡欺凌對受害者又有咩分別呢？正方有1分鐘嘅準備時間。正方答辯。首先好多謝有方同學嘅提問，但其實我想話俾有方聽，10刀同3拳都係對肉體有傷害，所以有方今日其實嘅問題入邊係冇比較過兩者究竟邊個輕邊個重㗎。而且有方今日同我哋講話，身體嘅傷害比起心靈嘅傷害簡直係微不足道啦。其實係咪咁樣呢？嗱，有方同學肉體上嘅傷害除咗打你2拳打解你10刀啊，甚至造成淤血咁樣，其實肉體上嘅欺凌咧都可以係造成性命嘅危及性命嘅，可能會死㗎。咁請問有方同學啲瘀傷啊、死啊，即係俾人打死啦咁樣，咁呢啲網絡欺凌而家係咪做到咧？如果做唔到嘅話，有方同學今日仲點可以話兩者係冇分別咧？多謝各位。現在請正方作最後一次嘅答法。時咪。在座各位大家好，嗱，今日我哋可以見到誹謗最高刑罰為2年，而普通傷人最高刑罰為3年。嗱，有方同學主辯咧就同我哋講，一般欺凌咧對肉體嘅傷害，對於欺凌心靈網絡欺凌嘅心理傷害咧係微不足道㗎。嗱，按有方同學嘅邏輯，如果兩者對受害人都只係有心靈傷害，就叫冇明顯分別嘅話，有方同學又點樣論證呢2條法例嘅存在，而最高刑罰都係唔同呢？多謝各位。反方有1分鐘嘅準備時間。
方就提問到，佢話兩條法例，佢哋話兩條法例係有分別嘅，因為佢哋喺刑罰上面好明顯就睇得出係有分別啦。但係我哋所講嘅就係、無論係佢講嘅誹謗定係欺凌毆打，佢哋嘅行為係有分別，但係佢哋對嗰個受害者而言都係一樣，都係會受到一種佢哋都係會被傷害㗎。而今日我哋所講嘅網外欺凌同埋網上欺凌，佢哋嘅唔同，亦都係形式上面嘅唔同。而對受害者嚟講嘅影響一樣係造成心靈上面嘅影響㗎。多謝各位。最後要請反方作最後一次嘅台下發言。各位大家好，有方同學今日一口咬定網上欺凌同埋網外欺凌係有明顯嘅分別嘅。佢哋分別用網上欺凌同埋網外欺凌嘅最大影響同埋最細嘅影響比較，用一籃子之矛攻一籃子之盾。咁究竟網上欺凌定係網外欺凌對受害者嘅影響係大啲呢？多謝各位。正方派別答辯。多謝有方嘅提問。其實咧，今日我哋辯題嘅重點咧，唔係要比較邊一種咧更加嚴重，我哋講緊嘅係佢之間分別。我哋我方由主辯講到義父咧，已經不斷強調，嗱佢哋首先係性質不同，佢哋令到受害人雙面咧，佢傷害性質唔同。有方已經承認咗，一個會受到肢體傷害，一個咧就只會受到心靈嘅傷害，而佢嘅影響程度，我方亦都唔係想做比較。但即使兩個都係最大，佢最高程度嘅傷害都好啦，咁但係。就算一般嘅欺凌人係咪可以做到好似次在林呢個網絡欺凌咁，有3名因為55000人一齊去識到佢，一般欺凌係咪會做到呢？咁第三我哋講到嘅係應對方法，成日翻一直都冇講到。如果我哋係冇辦法追尋到元兇，我哋冇辦法去制止一個情況嘅話，就算都係有心理影響都好，但係佢哋嘅對受害人咧都會不斷受到傷害。呢一個持續性嘅傷害嘅係咪一般欺凌會做到嘅呢？多謝各位。現在進行自由辯論環節，先簡介賽規。自由辯論發言必須在兩隊之間交替進行，先由正方1名隊員發言，然後由反方1名隊員發言，雙方輪流發言，直到時間用盡為止。各隊嘅耗時累積計算，一方發言結束落座，即開始計算另一方嘅發言。每方各有2分半鐘嘅發言時間。喺總時限內，各隊員嘅發言次序、次數同用詞都不限。如果一方嘅時間已經用完呢，另一方可以放棄發言，亦都可以輪流發言，直到時間用完為止。而放棄發言呢，係唔會影響計算分數。喺法定時間完結前1分鐘呢，會鳴鐘1次。以示發言時間即將結束。喺法定時間終止嘅時候呢，計算員會連續按鐘2次，表示辯論員需立即終止其演詞。如不停止，主席將立即終止其演詞。現在先請雙方試咪。試咪。請問雙方對自由辯論嘅賽規有冇任何疑問？如果冇疑問嘅話，先由正方開始自由辯論。有方今日義父已經承認咗網絡欺凌同一般欺凌之間係有形式上面嘅唔同㗎。咁請問有方同學形式唔同，對受害人嚟講會唔會有性質上面嘅唔同呢？
我方今日當然係承認認識上唔同啦，因為慘同結果係真係唔同噶嘛。但係今日我哋最重要嘅睇係喺我哋而家見到好多俾人欺凌嘅人，佢哋去跳樓，其實佢哋唔係因為佢哋身體上嗰條疤痕喎，而係佢哋嘅心理傷害。我哋今日應該要睇翻最明顯嘅傷害係乜嘢？應該係佢哋嘅心理傷害喎。咁我想問有方同學啦，咁我想問俾人網上欺凌嘅人探多啲啊，定係俾人網上欺凌嘅人探多啲咧？有方同學你問探多啲有咩意思咧？我問緊你佢究竟係咪傷害性質或者係傷害嘅傷害性質有乜唔同？咁言語上面同埋暴力即係身體暴力上面係有分別嘅話，我想問你啊，我欺凌做唔做到係令人去肉體受到傷，甚至係內臟出血死亡啊？嗱，今日咧有方同學所講嘅內臟出血死亡嘅例子咧，已經唔單止係一種欺凌啦，更加係一種暴力啦話。有方同學咧今日用欺凌同暴力比較咧，咁公唔公平咧？呢種暴力其實係包喺欺凌入邊，但係呢種暴力可唔可以包喺網絡欺凌入邊咧？嗱，我講多次啊，方同學都話今日呢一個已經係佢雖然係一種欺凌，但係佢已經係一種暴力，根本就唔可以相提並論啦。嗱，有方同學答咗我先，究竟係邊一種欺凌嘅人會喊多啲啊？咁我哋今日已經講咗話邊個喊多啲呢個問題根本係冇意義㗎。有翻同學，嗱你今日就證唔到網絡欺凌會造成身體傷害呢啲唔緊要。咁想請問有翻同學，你承唔承認網絡欺凌會更加具有廣泛性咧？今日有方同學根本話佢冇意義，其實唔係咯。今日邊個喊多啲，你比較唔到，咪即係證明咗今日有方同學根本就比較唔到兩種嘅欺凌，究竟邊一個嘅影響嚴重啲咯？嗱，原來今日有方嘅衡量方式就係邊個喊多啲，咁我方都講過啦。失戀或者俾人飛又好，俾人出賣又好，甚至傷失又好，任何嘢都可以喊㗎。你係咪覺得任何嘢都冇分別啦？我哋唔係因為話喊而喊，唔係為咗話喊，就係睇邊一個，咪睇邊個係有。而係講緊嗰個心理傷害，你明唔明啊？有方同學，唔通我今日俾人網上欺凌嘅人會去自殺兩次，死咗之後再翻身再去自殺，或者係現實欺凌嘅只會去死一次咧？有方同學你唔係又講喊心理傷害同埋自殺，咁其他嘢都係自殺㗎，可以心理傷害㗎。咁你再比較一次，你用咩嚟比較佢哋冇分別咧？失戀、網絡欺凌任何嘢都可以自殺嘅時候，邊個冇分別咧？有方同學今日都話講咗話呢兩樣欺凌其實都係同一個性質嘅欺凌咯。嗱，有方同學都知道其實唔係用咗所謂嘅傷害、心理傷害，用其他準則嚟係欺凌。咁欺凌你都講過啦，形式上係有唔同嘅話，點解唔係好明顯嘅分別咧？其實點解有方同學一直執着呢個位咧？我哋今日講緊嘅係網上欺凌同埋網外欺凌，並唔關嗰啲失戀同埋唔失戀嘅問題事。所以我希望有方同學講翻，點解你哋認為你講翻心理上面，唔好再講生理嗰度啦。嗱，有方同學承認呢個分別，好，我哋再問下性講法性係咪有唔同咧？一般欺凌可能喺校入邊3至5個人左右，但網絡欺凌例如係黐咗男人，你哋講嘅3日之內有55000人，有冇做到咧？其實受欺凌者佢感到心理上面嘅影響，並係因為有人欺凌佢，而唔係因為有幾多個人欺凌佢。只要有人欺凌佢，佢其實心理上面已經係一個影響嚟㗎啦。我方唔係問你有冇傷害嘅嗰個程度係點，可以正面解答得。今日有方同學同我哋講話網上廣泛性真係當然係多啲啦，我方都係承認網上係多啲人㗎。但係今日重點就係佢今日嗰個俾人欺凌嘅人有冇俾人欺凌啫嘛？嗰個人點會去在意有幾多人去欺凌佢咧？我哋今日唔係話有冇人欺凌嘅程度上面啦，有方同學唔比較唔緊要啊，我都再問你啦。頭先你講㗎心理輔導就得啦，但我問你啊，如果一個人俾人刀戒一次，你話救治有用啫，但係佢俾人連續戒嘅時候，除咗救治，我哋係咪應該制止佢咧？網絡欺凌可唔可以制止到咧？佢俾人戒呢一個傷害，但係佢呢個傷害只不過係一個皮外上面嘅傷害，佢感受到情緒病或者自殺嘅一個傾向，都係出於佢心理上面心靈受損，所以心靈傷害遠比身體上面傷害更為重要。其實我哋而家問緊嘅係網絡欺凌，你可唔可以制止到呢個情況，令到受害人唔會受到持續嘅傷害？咁網絡欺凌都係可以制止咯。我哋咪話教咗嗰個被害人受害人嗰啲知識之後，咁佢咪可以識去無視嗰個欺凌咯。嗱，咁我想問有方同學係鴕鳥嚟㗎，無視咗就叫做制止。有方同學知咗嗱，嗰件事你都制止唔止咯？唔通我叫個警長話俾你聽，我俾人欺凌啊？即刻冇人去鬧你咩？即刻冇人上座，即刻冇人去批評你？唔係㗎嘛，咁咪正係網絡欺凌嘅分別咯。網絡欺凌唔止係純粹嘅肉體同埋言語上嘅分別，廣泛性嗰度有方同學答唔到，連呢個制止都答唔到向上面嘅時候，咁點解唔係有明顯嘅分別咧？嗱，今日咧有方講到咧，佢虛華未冷對千夫指啊，幾多人欺凌佢唔緊要，受人都係有傷害，但係呢個程度有方有冇比較過咧？冇比較過喎。跟住同我哋講，其實可以只要捉唔捉到元兇咧，對受害人講冇分別嘅喎。但係佢如果捉唔到個元兇，佢都發言。自由辯論結束，現在給予雙方2分鐘嘅準備時間。
該。準備時間結束，先由反方見面作結，你有4分鐘嘅發言時間。主席、評判在座各位大家好，我先回應一下有方同學，聽咗有方同學到而家為止嘅錄信，我方可以總結咗有方同學犯咗嘅幾個錯誤。第一，有方同學今日第一個錯就係佢不斷咁同我哋講話，喺網上欺凌之中係唔會造成一啲身體上面嘅傷害，但係網害又會造成到嘅喎。但係我今日我方已經講過，對於欺凌者呢啲只係一樣嘅，受傷始終有一日會好翻，但係心理上係冇咁容易好翻嘅。呢個情況就好似一個好肥嘅人撞到我，同一個好肥嘅人，但係一隻貓撞到我，咁係冇明顯分別嘅。同樣道理，有方同學已經同我哋講話，網上欺凌會造成生理嘅受傷，但係網上唔會。但係我方已經多過一次講，受傷有一日會好翻，但係比起心理上，其實呢啲只係好小事。當你俾人欺凌嗰時，你心裏面係諗緊咩呢？你係諗緊，只係諗緊好痛，定係一話仲有諗埋點解我會俾人打呢？究竟呢兩者方面會有咩係明顯呢？第二，有方同學成日同我哋講話，揾警察又冇用啦。網上欺凌咁多人好難捉，但係我呢點我哋係唔否認嘅。但係只要我哋教導佢哋點樣避免呢啲嘅欺凌情況，咁樣咪佢哋唔會再俾人欺凌咯。同埋有方同學成日話喺網絡欺凌嗰度，我哋可以轉行同埋翻屋企。但係有方同學其實係逃避緊問題，係解決唔到嘅。只要我哋教導咗佢哋咪唔會再俾人欺凌咯。總括我方今日立場，第一，欺凌其實頭始始終都係一樣，係因為時代唔同咗，方法多咗而出現網上欺凌啫。第二，欺凌對受害者其實都差唔多，唔會有太大嘅分別。大家一齊諗深一層啦。其實今日辯題之所以會出現，就係希望我哋透過討論網上欺凌同埋網外欺凌兩者對受害者嘅分別，諗下以後如果出現網上欺凌嗰陣時，要唔要用唔同嘅方法嚟解決呢？但係我方今日就發現，網外欺凌同網上欺凌係冇明顯分別嘅。好似我頭先義父咁講啦，其實網上欺凌都係因為隨住科技嘅發達而出現嘅。好似 WhatsApp 而家好普及，遲啲都會出現 WhatsApp欺凌。就算日後如果真係出現咗心靈感應，都會出現心靈感應嘅欺凌。呢啲對受害者嚟講都係大同小異啫。日後如果我哋面對咗唔同形式嘅欺凌，我哋都係應該以愛同關懷嚟開解佢哋，唔好太重要呢啲無意嘅觸障。最後希望大家以後都喺零欺凌嘅世界裏面生活啦。多謝各位。反方結辯中嘅發言時間為2分37秒，超時無需扣分。最後有請正方嘅結辯作最後嘅總結。
有方同學其實各位大家好，今日有方同學立場飄忽，佢一時話欺凌都係一樣，因為都係欺凌；一時話咩形式唔同，所以有些許分別。其實今日有方同學最重要係話啲咩呢？係因為話網絡欺凌同一般欺凌都係殊途同歸，但係同小異，都係受到心理上嘅傷害啫。但係舉啲例子嚟聽下，07年會考生何海林因為言論遭受超過3500個網民惡意攻擊，同喺校園入邊俾3個、5個同學改下花名，有方覺得傷害冇分別。08年城大學生陳巧文因為表示唔愛國，遭網民言論攻擊，事件被蘋果日報刊登，同幾個同事喺背後講下是非，有方又覺得冇分別㗎。10年次座男霸佔座位俾網民鞭撻，而家仲可以揾翻佢被指責起底嘅記錄，同係同學興之所至拎你嚟講下笑，講完又就散，有方仲覺得傷害冇分別。其實有方話一副就話，呢個傷害要針對受害人睇下分唔分辨到，但係其實係分辨到㗎。10年青協曾經訪問過網絡欺凌嘅受害者，佢自己都話網絡欺凌唔受時空限制、空間限制，可以隨時隨地。其實係同一般欺凌係有好大嘅分別。有方結辯同我哋話肥佬同貓，一個肥佬撞埋嚟，同一個肥佬同一隻貓撞埋嚟冇分別。但係而家網絡欺凌唔係一個肥佬一隻貓，而係10個、1000個、100個、10000個肥佬一齊撞埋嚟啊！有方同學係咪真係冇分別呢？好啦，有方同學跟住又話網絡欺凌同一般欺凌有住密不可分嘅關係，根本冇明顯分別，因為網絡欺凌者往往會喺現實入邊都會欺凌受害人，受害人喺街度俾人指指點點都係一般欺凌，但係咪就分唔到佢哋因果關係呢？出街俾人認到指指點點，唔係就係因為網絡傳播得快，覆蓋面廣，更多人知道咩？一般欺凌會唔會都造成3、4萬都知？會唔會上埋蘋果日報、星報等等嘅報章平台呢？玻璃同水晶有方同學邏輯入邊係一樣㗎，因為佢哋網絡都係差唔多，但係屬真屬假一撞就知。水晶係絕對冇玻璃，水晶係絕對冇鑽石咁硬㗎。有方同學今日又話揾到欺凌者與否對受害人嘅心理影響其實冇乜分別，應該教導佢哋以平常心應對。作為一個受害人，原來我只能自己忍受做埋一隻材料，忍受欺凌者持續嘅攻擊，用隨砧板上。究竟今日逃避嘅係邊個呢？有方同學話我哋去制止佢哋唔係一個逃避，但佢話原來我自己去忍以平常心面對就唔係一個逃避，但事實係唔係咁呢？有方同學又話其實可以去報警啫，揾沙田區警長咪得咯。但係香港青年協會點講啊？09年6月佢哋就訪問一啲青少年，35%嘅青少年表示佢哋會網絡欺凌，因為佢哋被揭發嘅機會微啊。有方同學點解受害者俾人欺凌？好大部分原因就係因為欺凌者較難被匿名，較難揾到佢哋嘅身份，欺凌持續發生，對受害人嘅傷害就更加大。我方今日一直強調，無論係一般欺凌同網絡欺凌，無論係傷害性質、影響程度、應對方法，兩者均有不同。一個係打你，一個係話你；一個係此時此刻，一個係無時無刻；一個係圍內10零個人，一個係動輒1000個、10000個網民；一個可以但唔敢阻止，一個係想阻止但係都冇辦法阻止啊！有方同學，點解今日有方同學仲唔認清呢3個不同咁明顯嘅不同？仍然要為反而反，唔肯正立今日嘅辯題呢？多謝各位。正方辯方嘅發言時間為3分49秒，冇超時，無需扣分。